嗱，呢個黑曜石嘅淨化水咧，佢唔係普通嘅一支通拿爽膚水嚟嘅，佢係呢一支針對皮膚狀態咧強效淨化嘅一個精華水。咁顧名思義啦，佢裏面咧就含有黑曜石嘅一啲萃取啦。咁佢裏面咧係勁多勁豐富嘅矽啦、鈉啦、鐵啦、鉀啦，各種人體需要嘅礦物質啦，同埋一啲嘅維他命。咁呢個黑曜石嘅呢一個精華水咧，係主要幫我哋咧第一步係淨化啲皮膚嘅。咁唔單止咧係淨化你嗰個皮膚上面嘅污糟啦，同埋老死角質層啦，同埋一啲咧老死嘅廢物啦、個細胞之餘咧，仲會咧淨化埋嗰個能量場嘅。尤其是咧呢一隻淨化水咧，可以提煉出咧同肌膚結構極為相似嘅呢個活膚嘅萃取精華啊。咁佢咧就有強大嘅一個修護嘅能量啦，去到強化我哋嘅皮膚啦，同埋咧佢嗰個成分咧係幫我哋咧去除咗老死角質層之外咧，仲會滋潤翻我哋個基底嗰啲皮膚啦，同埋嗰個細胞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每一次洗完面啊，首先第一個步驟啦，跟住咧第二個咧就係呢個黑曜石嘅精華萃取，咁你就可以咧得到咗一個咧二次嘅清潔，同埋咧深層啊去除嗰啲老死廢氣同埋一啲嘅負能量啊，咁就令到你咧嗰個皮膚咧係即刻活躍更新啦，同埋咧係保持一個 positive 嘅狀態。